家失望。嚟緊好快見到蝦碌位，睇唔睇到？好快嘅一個蝦碌位。嗰個蕎麥面呢係有一條膠紮住成紮嘅，我就唔記得咗掹甩嗰條膠，所以嗰個係其中一個蝦碌位。好啦，又係呢啲熱熱辣辣好焗嘅天氣，咁我今日呢就整呢個嘅韓式醬汁拌蕎麥面。咁呢個就酸酸辣辣凍冰冰，夏天食就最啱啦。首先就將啲葱，我就用咗呢個方法，一條條幼幼地，唔使再特登去切絲啦。咁我今日呢就係冇落肉嘅，都係揀咗番茄啊、金菇菜啊、雞蛋。咁最緊要呢就係呢個醬汁啦。咁就用呢隻韓式辣汁，大約1羹多啲啦。跟住都係加蒜蓉啊、麻油啊、糖啊、豉油同埋芝麻。咁撈勻咗佢之後呢，如果你發覺比較結身呢，可以加返一啲凍滾水去稀釋少少嘅。呢一個係我即日整嘅 pack lunch， 整咗大約10分鐘到啦，所以都係幾方便嘅，帶返工帶返學食。哇！咁快第2個蝦碌位又嚟緊啦。話說，我就想將啲汁倒晒落呢個兜仔度，但係做人都係唔好太貪心，諗住倒到啱啱滿晒，點知一冚個蓋落去就跌晒出嚟，所以做人都係唔好夾硬嚟。最尾就擺盤啦，其實擺咁靚都冇咩意思，因為拎到返工都係會歪晒嘅。咁首先都係將啲材料鋪晒上去啦，跟住最尾呢就加隻蛋。好可惜啊，今日隻蛋呢就整唔到溏心蛋，不過冇所謂啦，唔會樣樣嘢都十全十美㗎嘛。跟住擺埋個雞蛋，落埋個醬汁，冚好個蓋就可以帶返工食啦。所以呢個好簡單。